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灣區嘅防談馬東。今期視頻咧，我就嚟到珠海嘅主城區呢度，帶你哋參觀一個主城區嘅一個別墅。咁咧，上下有7層高嘅一個使用面積，建築面積咧600平方，但係咧使用面積咧超過1100平方以上嘅。呢度去到拱北口岸咧，只需要3公里。咁咧喺我前面呢個咧就係暨南大學嘅一個希爾頓酒店。呢個咧就喺前山呢度嘅，咁咧依家我哋入到嚟睇一睇先。呢個咧係法式嘅一個別墅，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左手邊嗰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前花園啦。最重要咧就係我哋呢個大門係純銅打造嘅一個大門，質素非常之高嘅呢個。最重要咧，我哋呢個咧預留咗電梯位，鏡頭可以展示下，上下7層嘅負2到5層。7層嘅一個使用面積，我哋依家咧就喺1樓呢度啦，可以睇到我哋1樓嘅層高都有5米到6米嘅，咁後邊呢度咧就 U 字形嘅一個廚房啦，再過到嚟呢邊，呢個開間，呢個朝向非常之 nice 㗎，我哋睇一睇先，睇一睇呢個，仲要咧係我哋下邊咧。帶埋呢個私家泳池喺屋企咧就可以游水啦，非常之 OK 嘅。咁呢個地方，咁呢度咧就係我哋1樓嘅一個花園啦，係自己使用嘅，包括呢邊包括呢邊咧都係自己使用。咁我哋依家咧上去睇下其他樓層。負1 OK 咁我哋依家到負1樓呢邊，咁咧我哋先介紹呢一邊先啦。呢一邊嘅話咧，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泳池。咁樣我哋先睇一睇呢個擺酒嘅一個地方。呢邊咧就係我哋酒窖啦。入邊咧都好大㗎，呢個空間都好大嘅。咁再過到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泳池啦，私家嘅泳池。平時咧同屋企人咧就可以喺呢度游下水。夠長嘅，呢度我哋預計咧好似有9米到10米差唔多呢個距離。咁呢度就喺呢度飲酒休息咯，呢個地方咯，一邊游水。呢邊咧就我哋可以做一個健身房或者瑜伽房都得嘅呢個位置。咁我哋再去睇一睇，我哋咧負1呢度嘅做咗好多功能嘅一個房間嘅，有呢個即係酒窖啦，有游水啦，有呢個瑜伽室啦。咁呢邊咧主要展示嘅咧，一係做呢個 KTV 或者私人嘅一個影院，呢個空間非常之寬嘅，喺呢度咧可以做 KTV 或者私人影院都 OK 嘅。咁呢度就係吧台啦，飲酒嘅地方，有時可以同啲朋友咧嚟呢度唱下 K， 睇下同屋企人睇下電視。咁主要咧就係呢邊啦。咁負1咧，我哋做咗2間廁所嘅，呢度係第1間。點解要做2間廁所咧？最重要咧就係呢個咧有個麻將室中意打麻將嘅或者老婆中意打麻將就可以約啲朋友啲人妻少婦過嚟呢邊一齊打麻將嘅。咁咧1樓我哋就做咗呢個蒸拿房，非常之 OK 呢個平時可以喺度看蒸，完全冇問題。咁我哋上去其他樓層再睇一睇先。依家咧就係我哋負2層，負2層咧只要我哋係做車庫嘅，咁咧呢度放4部車完全冇問題嘅，仲可以放埋啲其他嘅電動車嗰啲。呢度咧仲有一個雜物房，呢個咧就係負2層嘅一個位置。咁我哋依家上去2樓睇一睇。咁我哋依家上到2樓呢度，2樓咧我哋做咗一間臥室加埋一個書房。依家咧我哋就喺呢個書房呢度。咁咧依家過到嚟呢邊。呢個咧有一個洗手間啦，咁呢個咧有一個套間咧呢邊就係衣帽間加埋洗手間，呢度咧做一間套房，套房咧連接埋出邊呢個陽台嘅，連接埋呢個陽台。咁呢個就係2樓，我哋上去3樓睇下先。OK， 咁我哋依家喺3樓嘅陽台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出邊嘅一個景觀啦。呢個細陽台，其實佢嘅格局咧同2樓咧係非常之相似嘅。咁呢啲房間同埋呢個有個衣帽間，呢個咧我哋做咗個浴缸嘅呢個主人房。
咁呢邊係樓梯啦，過嚟呢邊係樓梯，呢邊係電梯。咁咧，我哋呢度咧就做咗個兒童房啦。呢度咧衣帽間加埋個洗手間啦。呢個兒童房可以睇下。咁呢邊咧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花園啦。都冇遮擋嘅，景觀幾好嘅。咁依家再上去4樓睇一睇先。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4樓呢個位置，呢邊依然都係我哋嘅樓梯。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大主人房啦。呢個衣帽間啊，呢個衣帽間咧，唯一嘅煩惱就係唔知咧每日起身要着幾多件衫啊。呢度咧就係我哋一間書房啦，非常之靚仔。呢個位置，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做埋浴缸嘅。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主人房都係自帶咗個陽台，咁呢個陽台稍微靚仔少少啦。呢度望出去咧就完全冇遮擋，呢個環境非常之舒服。嗰度係學校，呢度係希爾頓酒店，暨南大學嘅希爾頓酒店。嗰個咧係暨南大學嘅一個實驗樓嚟嘅。咁呢邊咧就環境非常之靚啊！再睇翻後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鳳凰山珠海嘅鳳凰山脈。咁呢邊咧就非常之好啦。我哋再上去頂樓睇一睇。咁我哋依家就上到嚟頂樓呢個天台呢度。咁呢一層咧都係我哋自己使用嘅一個面積啦。日常咧我哋可以喺呢度 BBQ 啦。嗰個就係我哋鳳凰山脈。呢個景觀咧係無敵噶啦。我哋日常喺度 BBQ 啊，做啲乜嘢晾衫褲曬被啊，咩都得。呢個玻璃呢度咧就係我哋電梯都可以上嚟一個天台位置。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咧電話 WhatsApp 我，或者微信咧加我微信發資料俾你，帶你哋嚟實地睇一下超過1200平方嘅一個使用面積。呢度咧去到拱北口岸咧，只需要咧3公里，10分鐘左右唔塞車嘅話，歡迎大家觀看，多謝。